12月份你要高溫，就別怪我兇狠。這個散月就剩剩等，若要知道咩嘛應得好 ，Come on let desire take control。重壓再爆，靈魂在喊，誰放心有多憤怒 ？Run run， 有多少節目，最尾也計較分數。誰人期望太高，但又驚達唔到數。成就不要多字，人行天使，求上天賜，下終止。水上洶湧背後要留多啲，完全無底線，想要先也更想要完。背我這一刻，終的意外，轉身完全無方向，先夠薑作社會self love，是大壓着，是大路向永放長。用我自由放肆去同尋日常，但你卻不想說穿，日子發光那千種辛酸，看天為這青春添上歡天。世界太多變，只是下來變，原來是光，原來是黑，原來就快要代替我的心。美麗目光自處群絲中自亂跳時，有病向千種醫，而法術無法救治。我是團卵製造壞事。
愛瞬滅亡，宇宙那方，黑暗中找生與死，圈中仰望。呢個咪下次要搞佢。你哋見證到我後台就係咁樣噶。OK， 爭在唔除衫除褲嘅啫。係啊。仲喺度除啊！想得未？有啲尷尬嘅，所以我可以傾下偈。大家對於 artist 後台有冇啲咩好奇嘅地方？換衫啊，或者咩可以趁呢個時間談問？有冇啲咩問題？係，我哋係會幾乎全裸咁樣積得落去㗎啦，就要。呢個時候如果想去廁所點算咧？聽講有 artist 就係包尿布咁樣上台嘅，所以我每一次咧表演之前我都唔敢，前個鐘都唔敢飲水或者食嘢，即係真係就係驚去廁所。係嘛？差唔多，OK，得，夠。係，點啊？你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姜濤，歡迎嚟到第一個個人細場英文站。哇！其實係叫我唔好賣廣告，放低啲數字。擺邊咧？海外開一個自己嘅 concert， 發夢都估唔到。多謝再從我幫我實現咗呢個目標，多謝你哋。其實我冇特別講啲咩嘅，係啊，不過就希望可以用一啲最真實嘅感覺同大家交流。哇，係有啲唔同嘅喎，嚟緊呢一首歌就係我自己有份作曲啦，亦都希望可以喺細場嘅第一站送俾大家一個自己嘅一啲心路歷程啦。多謝大家。我不敢說有心找別有戀人，看月老待人多狠，難保你非100%之一，能找到無瑕的每站都有啲唔同嘅。呢一首歌呢一位前輩啦，呢一位樂壇嘅同我一樣都係有2個字嘅名嘅前輩。我記得我第一次開 concert 嘅時候，我唱佢嘅一首歌。其實佢有另一首歌我都好喜歡，所以希望喺呢一度可以唱俾大家聽啦。我真係希望大家可以喺嚟緊嘅夏天可以一齊傾情。是你嗎？愁色鮮花的一個，你我曾在夢裏暗中相約在這刻，我衷心祝禱，祈求夏季快來到，讓這麼一刻燃亮愛吧。
最後一首歌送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唔使蒙着嘴都去買。你諗我邊一首？愛漸愛人，連人可以一起。